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Fingerprint Studio 的創作總監，我叫 Dixon 嘅。咁今次能夠獲到呢個彭城中小企青年創意創業獎咧，對我哋團隊嚟講，唔單止係一個好重要嘅鼓舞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肯定嚟嘅。因為過去呢幾年香港咧係做 AR 啊、VR 啊，甚至係體感同埋一啲互動裝置咧，都相當之集中講緊話佢哋嘅硬件嘅。咁至於一啲度身訂造嘅係用到呢一啲裝置嘅互動媒體咧，就比較少。咁我哋希望能夠獲到呢個獎之後咧，可以説服我哋嘅客户啦，對我哋去度身訂造創作嘅軟件係更加有信心，同時亦都希望更加多嘅市場上嘅朋友咧，可以去嘗試一下使用一啲互動媒體，為大家帶嚟一啲生活遊戲化嘅互動體驗嘅。咁至於喺過去係應該係未來嘅呢一年當中咧，我哋將會將我哋客户群咧推廣到去醫療啦、教育啦，甚至乎一啲需要市場推廣嘅朋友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幫得到佢哋嘅。咁同埋今年喺第三、第四季咧，我哋將會首次面對用家市場，咁我哋將會推出一款咧喺美國、澳洲同埋喺台灣已經獲獎嘅一隻手機遊戲，叫做 Triangle 180。咁希望到時能夠得到大家嘅支持啊！多謝。